去佢攻落去喎。早兩晚佢好失望㗎啦，佢要睇大戲睇個老虎啊，睇唔到啊！我咪抱住睇大戲嘅。邊有老虎？佢應該第一日彩排見到有老虎，跟住佢又話要睇大戲，但係第一晚啫嘛打老虎，第二晚冇啊嘛。之後抱住去睇，佢問我叔叔老虎幾時出嚟啊？我話我唔知會咩老虎喎。等我，點講咧？係你等我，即係佢唔可以。唔係咁黑認到咩？黑唔係問題，我係唔夠高啫。你仲唔夠高？冇啊，唔夠高。哎呀，又唔記得帶支手先打嚟啦。係啊，咪有都冇用。唔係啊，你影唔差多啊。我主要話你跳喂，你群眾咁撚少嘅，阿友啊，阿友唔該。所以做親戚冇辦法教嘅，我就想計嘅，你教計呢個。有無人機就好咯。係轉彎啦，轉彎啦，綠燈啦，轉彎啦。哇！你睇你睇嗰條人龍啊！好犀利，好開心啊！哇！唔係啊，沙田最巴閉呢次啊！真係沙田有幾可笑我咁啊！行經馬路啊！唔好行馬路喎！
睇路啊，肥仔。睇緊啦。睇路啊，睇路。紅燈啊！紅燈啊！衝紅燈啊！一次可以衝紅燈啊！最大衝紅燈嘅。呢度嘢咯，哎呀，灰齊真啱嚟，可能拍落邊度啊？灰齊，有回啊灰齊。睇到嗰個啊，嗰個係灰齊。你唔使講咩，唔使。哇！好多人多嚟做條煙。後邊加成8人都冇你咁快啊！有講嘢。係啊。就都話七兜八兜下一屆。真係好得似喎。好似話啱啱到佢喎，你睇實嚟啊！唔好踩到人咯。又嚟第二個。睇晒啦，睇晒你啊！有一個破件嘅事喎。唔係個牌嘅大細啫。唔係喎，個牌啲足數嘅喎。係4萬幾支。見到佢喺台啊！咩佢有個頭咯？哎呀！
多少钱？唔好行過嚟啊！唔好行過嚟。可以行，可以行，可以。嗰度有架冇着燈嘅，三架啫嘛。後邊有一架。住後面。就呢度啊嘛，唔低啊。嗱，唔好嗌人名啊！呢度。係啦，阿乜水？我尖爛你個嘴！我都賣你一威，我都唔賣人，你話咩？唔好嗌名啊！倒翻住，你唔中意邊個人，你喺度大聲嗌個名出嚟。放馬啦！你哋我都係咁，係咯，要諗嘅，唔好咁諗啊！光位喎呢度。
左手邊邊個位先得㗎？頭先裝咗我過嘅啊？係咪？周圍邊個？爆竹啊嘛！蚊槍，乜食槍？
入口嗰度啊！閘口啦！我而家咪就喺左邊咯。而家冇喺個車啊！見咗我係。但係又唔嗌得佢。你都喺邊啊？嚇！哦喂，好喎。